Hello DC 又翻嚟啦，咁啊今次好特別喎，因為我哋想做一輯咧，真係探討點樣去身心靈又好啊，心理又好啊，想大家咧可以日後入嚟聽課啊或者學習嘅喎。咁今次我哋學咩好咧？我覺得咧，講咁耐咧，研究咗，又講身啦，又講心啦，又講人啦，其實最緊要係認識自己，咁亦都要問自己願唔願意去認識自己。係啊，其實好多人都迷失嘅。其實話認識自己都尋求好多方法，但係咧你問佢你嘅性格係咩，佢諗好耐或者根本就唔知，只係迎合出邊啦。我哋成日都話，去迎合人啦。咁啊，其實好容易就唔知自己係邊個。係啊，我諗大部分人咧出世嘅時候咧就會迎合別人嘅需要，而我覺得出世都係迎合別人嘅需要而誕生啦。咁跟住屋企嘅父母又會造就或者照顧你嘅人就會造就你一個咩嘅人啦，咁你又要塑造一個咩嘅形象啦？咩形象為之好啊 good 啊？咩形象為之乖啊？咁咧慢慢咧磨下你就會成為一個某類嘅人啦。我咁樣去理解啦，咁但係去到某一日咧，你又會發覺，咦，我唔係咁樣嘅喎，即係打從我成日都研究係30多歲咧，去到40歲嗰陣時咧，就會覺得，咦，我要活出真我啦，係啦，咩？我啲同事成日講咩 work-life balance 啊，係啦，即係等等嘅，咁跟住又再去顛覆翻自己究竟一個咩人咯，係啦，就係咁樣咯，即係有個迴旋位嘅咁樣咯，咁你係咪啊？我都同意。因為我好同意，就係我哋細個就係一定係屋企人啦、家長啦，影響到我哋最深啦。跟住學校嘅老師啦，跟住就同學朋輩啦，跟住上到去就係開始揀工作嘅時候，邊份工啱自己有好多意見。跟住最大社會嘅教育就係經驗啦，所有嘢都係經驗啊、同事啊，咁你一個冇咧去嘗試同學習，但係咪最終係自己咧又未知嘅喎？咁咧。學你話齋，去到30多嘅時候，突然之間某一日咧，你會好想做自己，係啦，好想做自己，咁你就真係去尋求嗰個做自己，但係其實可以再做啲嘅，咁因為我哋。即係我個歲數就係你有經驗，跟住就好似跳板式去認識啦。但係其實如果我哋早啲話俾大家聽，或者交流多啲嘅，可能你嘅跳板再早啲。所以我覺得其實有陣時咧放任都係好嘅。譬如咧啲細路仔成日話咧，啲父母話佢凍咧，咁啊着多件衫啦。但係其實咧，我想講外國啲經驗咧係佢哋唔需要着咁多衫嘅，因為人係有自己嘅體溫嘅，係啦。咁同埋語言上係都係我諗父母同老師啊俾你嘅咁。你就會用咗嗰個模板去做嘢咯，咁樣咯，係啊，所以其實都係一步一腳印啦，咁啊一路邊學邊做啦，咁邊度做自己。不過最終咧，真係嘅，當你做真正嘅自己嘅時候咧，真係會好快樂嘅。係，我覺得而家都快樂嘅，我都快樂嘅，我都快樂嘅，我都快樂。係啊，咁我都不如講下自己咩性格啦，好唔好？好啊，可以講下。咁打從細個就俾人覺得都係乖㗎，知唔知我係乖嗰類？係啦，我都係，係啊，乖 performs。我自己答你咧，到我大個發現我係 performs 得好乖，即係我造就自己一個好乖嘅。我係細個就係班長啦，係啦，我話係啊，仲要係多嘴嘅班長，即係我啲老師話你係會講嘢嗰個，但係你要剔人哋名、摘人哋嘅名嘅咁樣啦。成績都 OK 啦，係啦，又唔係好講嘢嘅，係啦嗰種咯。你真係唔講嘢細個？班上邊我咪就係 perform 咯 behave 咯，知道嗰個時候係唔可以講嘢，我咪唔講咯。係啦，咁即係乖學生。係。咁我社工係班代嚟嘅，即係又係做啲代表嘅，咁又係乖嘅。學霸啊，同霸冇關係，只不過係俾個形象係盡責啦、交代啦咁樣咯，係啦，咁但係我咁後尾其實又唔係喎，自己都係分嘅喎，即係中意玩啦，係啦，嗰個亦都係扮出嚟咯，係啦，咁我就玩係扮出嚟定還是分都係扮出嚟？唔係嗰個乖係扮出嚟嘅，因為我好細個已經知道咧，講大話咧，哇咁樣教好似唔係幾好，但係講大話係要讓人哋相信嗰個唔係大話，係一個真話。咁我就好細個唔知點解去學識呢一樣嘢啦，咁就即係扮到 OK 咯，咁樣咯，係啊，係啊，都能夠取悅人啦，咁樣咯，係啦，咁樣。但係反而我媽媽咧，媽媽可能聽住啦嚇，媽媽咧就會覺得我係一個比較唔跟從方向嘅人啦，唔係好聽佢講嘅人啦，或者可能我諗大家講嘅就唔聽話嘅人啦，係啦，咁喺佢印象中
中係咁嘅，到而家都係嘅。佢話我唔知我喺度做咩嘅，咁我就繼續做。好似我哋兩個真係好似。做邊個兩個？咁我就繼續 perform 嗰個唔係好俾佢覺得唔知我做咩，我就繼續扮演一個唔知做咩嘅角色俾佢睇啦。因為我曾經都想做一個俾佢覺得好交代嘅人啊，即係但係算啦，即係佢係咁，我都費事改變佢啦。咁容讓我開心，我就繼續都係咁樣咯。係啊，但其實我唔係咁嘅。我咧就係都係乖嘅，由細到乖。不過就好得意喎，我係好容易俾人恰嘅人嚟嘅細個。咁所以咧就有段時間咧就唔開心嘅，即係去到每個階段咧，一入第一個環境咧都係俾人恰。但係咧，我而家回顧翻每個恰嘅狀態咧，都會俾我學到嘢，就係學到點樣可以做一個更圓滑嘅人。所以咧，喺做嘢嘅時候咧，我就係偏圓滑嘅。但係係咪好同唔好咧？我後期大個啲嘅時候係覺得唔係太舒服嘅。原來呢個性格都太聽話，係啊，唔需要太聽話，因為有啲嘢係需要當委屈嘅時候就要就要發出聲咯，因為要攞翻個平衡啊嘛，咁所以同埋好當愛你嘅人喺身邊嘅時候，其實所有人都會係去聽你講嘅，係唔需要話太委屈自己啦，係啊，太委屈咯。咁我就由讀書啦、跳舞啦，都係乖，同埋仲要係 please 人咧。所以去到做有段時間做自己工作嘅時候咧，我就即係360度改變，就衝自己嘅嘢，係咁衝，咁又係另一個感覺啦。但係都俾自己叛逆一次都幾好，我覺得。叛逆一次咩啊？叛逆一次自己嘅性格。叛逆一次性格。咁當然唔係偏壞嗰方面啦，即係俾自己睇下另一面。原來咁樣都可以好做到嘢同好極致嘅，咁都係睇到自己另一個嘗試啦。係啊，咁但係 so far 嚟講，我哋兩個都一定係好人啦，梗係啦，係啊。咁但係我喺呢個節目咧，好想講就係我哋要由慢慢認識開始啦。咁或者譬如話有啲人就話，喂，我幾廿歲都唔認識自己唔緊要嘅，嗰刻唔認識咧，咪再認識咯，係啦，大把時間係咪？係啊，好多方法嘅，同埋都真係真心好多方法嘅，同埋一定係有高山低谷啦，人生嚟㗎嘛。咁反而去 enjoy 個高山低谷，去點樣去睇到嗰個高山低谷，更睇到自己係咩性格咯。咁我都講下點樣可以學下點樣認識自己。其實我想講唔使學嘅，不過都要講下，其實要學嘅。咁可能係唔使咁急啦，做嘢有陣時靜下嚟去沉思啦。咁啊好多人咧咩時候沉思咧？你望住我，即係話俾我聽，我唔沉思啊，我係嘅。不過咧有啲時間總會沉思嘅，就係瞓緊覺嘅時候啦，我有好多夢會出嚟嘅。咁嗰啲夢咧就係可能有啲嘢，我覺得之後日頭未做得如意咧。咁晚上有一個警醒就喺夜晚出現嘅喎，呢個唔係沉思，我反思喎。咁我第二朝又知道點樣做啦。咁呢個係反思啦。咁但係亦都有一種重整，就係諗下，譬如嗰日你做嘅嘢有邊啲做得好啦，邊啲做得唔好，或者需要改善啦。咁呢個就係晚上我會晚上進行嘅，係啦。咁所以我晚上10點後我話好怕收到啲 WhatsApp 嘅，我就好想嗰個時間就唔好搞我啦。即係你嘅 me time。係啊，我 me time，除咗做運動就你理得我喺度 hea 啦 hea。咁我好中意睇某大台嘅電視嘅，係啦。我都好中意睇電視。咁啊就仲要其實睇翻嗰最好大聲先可以睇到，係啊。咁但係我隔離嗰個咧就平時係需要唔好咁大聲嘈住佢嘅，但係我咧就冇聲，我見到有陣時有啲字幕噶嘛，我睇字幕都 OK 嘅，就喺嗰刻咧 hea 住唔知喺度做咩。我都係要睇，我都係 relax 嘅時候都係要睇電視嘅熒光幕嘅，咁啊會覺得啊喺嗰個畫面咧，其實佢做咩都好咧，但係都係諗緊自己今日同埋或者聽日點樣可以做好啲啦，或者可以改善啲咯。咁另一個咧，其實有陣時我哋認識自己之餘咧，好多時被衝擊個就係人哋對你嘅批評咯，係嘛？頭先我講咗一個方法啫，即係睇電視啦，夜晚反思啦。我哋之後嘅課程會講其他方法，係啦。咁但係個最大衝擊就係別人啦，人哋點樣去評頭品足你啦，係啦，點樣去講你唔好啦？其實我覺得由外表開始㗎。係啊，因為批評都係講你眼耳口鼻啊，
合唔合眼緣啦，靚唔靚啦，而家在地嘅世俗都係會睇表面先。係啊，我知道我哋嚟緊有個課程係講緊即係女性點樣俾人哋去睇啦。咁我覺得呢個都係比較可以值得探討嘅題目嘅。咁除咗女性，我講緊呢一個就係普通一個人都會俾人話㗎，特別蠢啊，特別慢啊，特別做嘢立啊。其實好多時候我哋講嘢都係負面嘅，係啦。咁呢個咧我就覺得我哋要把關，即係我哋人要把關，就係當我哋去形容一個人嘅時候咧，麻煩大家收起嗰啲 mean 嘅説話啦，啲負嘅説話啦，俾個正嘅説話佢。例如我覺得自己做得唔好，可能頭先我講到覺得做得唔好啦，我哋可以用改善啦，係啦，點樣去做得更優越啦，或者放大自己優越嘅地方咯，係啊。我就係我同意每個 wording， 即係每個字咧，其實都好多能量嘅，尤其是負面嘅時候咧，接收埋咧就更加係一套。即係唔如意啦，越講越唔如意。即係如果大家有睇水嘅水晶，當你一讚佢嘅我本書嘅話咧，讚嘅水晶咧係會喺入邊開花嘅。但係如果你日日鬧嗰隻我冚水嘅水晶咧，係好核突嘅。唔係呢個水晶，唔係呢啲，即係水入邊嘅晶體。哦，OK。係啊，咁你日日讚嗰個水咧係靚嘅，嗰個叫做有本咁嘅書嘅，係日本一個博士出嘅。咁就係講一個能量。你如果日日對住棵花咧，你讚佢咧，佢都係開得靚啲嘅。你要話佢咧，佢係會枯萎嘅。咁呢個係好多科學證實咗嘅。咁所以咧，你唔好話一個字就亂咁講，求其講或者話人講，其實最傷害嗰個，你話出去個能量都係話翻自己。所以我哋點解有陣時都會由細細個就學噶啦？喂，唔好亂咁講嘢啊！負面嘢唔好講，其實真係有原因嘅。咁我哋多啲讚美別人啦，亦都欣賞自己嘅能力啦，咁樣咁我覺得呢個認識自己之餘，原來再配合人哋嘅讚美，或者人哋唔好講讚美啦，人哋唔踩你已經好好啦，即係已經足夠噶啦，咁樣。我有一個心法嘅，如果人哋踩我嘅時候咧，我係會講多謝嘅，即係可能好多人會覺得好黐線，喂，人哋話你仲要講多謝，但係你細心一層，其實我個人冇必要話你。諗出，即係當然係我有吐氣啦，即係有吐氣，我想講有吐氣，係啦，有吐氣個肚度，係啦，係好多人都會即刻發火啦、發癲啦，或者點解你話，所以啲鬧交都係咁樣嚟啦。但係當我真係身心靈之後，我就明白到其實我個人係冇必要話你啦，其實佢可以當你 nobody 啦。咁但係如果你個心存感恩，佢每一個位都係用咗能量嚟對你嘅話咧，其實你都係 say thank you，你就會覺得原來嗰個能量係好大，嗰個 appreciate 咧，你就會去真係反思，佢點解會咁樣話我？咁個學習或者改變咧會更快咯。好啊，咁不如我哋由今天起啦，咁就認識自己之餘，都keep 住個能量，係啦，就唔好再去批評其他人啦，係啦，OK，再傾，拜拜。